冇捱嘢啊？呢個新抱啊？好啊好啊。你係咪俾八達通啊，靚仔？八達通現金都可以嘅，要三個乜嘢？茄瓜。三個矮瓜，跟住咧？矮瓜。係。呢個蟹棒2條。買到2個。嗰個乜嘢兩個？呢個。呢個2個。而家要7件啊。辣椒啊。辣椒1個8件。得啦。好。20蚊。30塊錢。10號。係啊，攞要開數啊。係啊係啊，唔該多謝。10號。係9尺9攞得啦。好呢度9尺9，多謝晒。你係咪淨係要豉油㗎？要。阿靚仔，你俾錢收銀得㗎啦，佢會找俾你㗎啦，20蚊啊！穿咗。係攞得㗎啦。好，多謝晒。